罗技，哎，罗技上嚟，哎，罗技啊，最近咧好多即系你啲好朋友啊、秋官啊、阿姐啊，佢哋突然间就人气急升咁出嚟唱歌，你对佢哋咧即系点睇咧？佢哋嘅前景唔可以话突然嘅，吓唔可以话突然。佢哋喺呢个圈里冇退出过，又冇话淡出过，点话突然咧？佢哋喺度默默咁努力紧噶嘛，我都。嗱，講得好啱，所以各位歌手咧，默默努力咧，始終咧就係跟住咧一路係咁向前走噶啦，係嘛？好，默默繼續努力啦，我又默默繼續努力嘅羅技，第九首，第九首嘅入選歌曲，那有一天不想夜，威未？威未？你啲 fans 等咗好耐啊！多謝 Lobby 翻嘅獎品。我覺得呢首歌我多謝嘅就係我唱片監製同埋作曲林武德先生、填詞向雪雲先生，同埋所有你哋支持呢首歌嘅朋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。OK， 幫你保管，恭喜曬黎明第九首入選歌曲喺度咧，唔該曬 Lobby， 我哋一齊欣賞你好朋友嘅《那有一天不想你》，黎明。